喂，大家好啊！我係黃獎啊！一陣間咧，我即刻會做條片嚟話俾大家聽，呢套戲究竟有幾好睇。咁大家嚟到嘅時候咧，第一時間梗係想見到Harley Quinn 究竟有幾搶戲啦！佢好搶嘅，除咗佢之餘咧，仲有好多其他角色。呢套戲有個好大嘅好處係咩咧？人物雖然好多，但係每一個人都好有戲做嘅。啱啱睇完 Suicide Squad 呢套戲咧，感覺好興奮嘅。點解咧？因為講到明啦，自殺特攻裏邊每一個角色都係壞人嚟噶嘛，所以冇乜包袱，演得好放。不過咧，要講一講都有兩個缺點嘅。第一咧，就係因為呢套戲本身咧，佢就係接住咗之前嘅蝙蝠俠對超人啊 BVS 啊，咁所以咧就有之前嘅少少劇情拉落嚟，一開始就話俾你聽超人死咗啦咁。咁如果你冇睇到之前嗰套咧，可能去到呢個地方你就唔知發生咩事嘅。咁而另外一件事咧，令到我唔係好接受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佢逐個介紹啲人出場啦嚇。而小丑女 Harley Quinn 出場嘅時候咧，就俾Batman 捉咗翻去嘅。咁而無端端錫佢一啖嗱，你唔好話俾我聽佢嗰個動作係幫佢做人工呼吸啊，佢係真係錫佢一啖嘅。咁所以呢一個位咧，我覺得唔會Batman 雖然都係花花公子，唔會咁鹹濕嘅啫係嘛？即係呢件事我唔係好接受。咁但係咧，套戲整體我都覺得係滿意嘅。咁首先咧就係佢哋每一個人咧都演到我本身係壞人，但係咧走埋一齊之後咧，慢慢係會有啲感情發生咗，而跟住道亦有道，一齊去向自己認為應該做嘅嘢去搏命嘅。而呢部分咧，我覺得咧佢係演得好自然即係嗰啲壞人突然之間點解會做好事咧？佢唔係因為嗰件事係好事，而係佢哋覺得喺呢一個環境之下，我受我嘅同伴去感動咗去做咁嗰件事我覺得好中意。咁Harley Quinn 係演得最好，最放係佢噶啦。好多時突然之間做一啲壞嘅表情嗰啲，佢好做到，都搶到戲。咁而好襯到佢嘅就係 Joker 啦。事前好多人都會喺度諗啦，Joker 喺套戲裏邊係咪好重要嘅咧？我想講，其實咧佢喺套戲裏邊咧係用嚟襯Harley Quinn 嘅啫。佢個角色可能只係一個花樽嚟嘅。咁但係咧，有一件事咧，又係要同大家研究下啦。因為咧喺套戲裏邊咧，呢個 Joker 咧對 Harley Quinn 都幾深情嘅。無論遇到咩事情都好咧，無限復活咁翻嚟救佢嘅。咁所以呢個係喺套戲裏邊，我諗好吸引到好多女觀眾嘅。咁但係漫畫書裏邊又唔係咁嘅喎。佢兩個Harley Quinn 咧就好深情咁中意佢啦，但係咧Joker 對 Harley Quinn 咧就真係利用多過愛啦即係呢部分就電影同埋呢個漫畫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每一次你見到 Harley Quinn 出嚟嘅時候咧，佢可能佢即係任何一個動作都係戲嘅，所以出嚟嗰個效果好吸引到大家嘅眼球。咁另一個大家好注意嘅，咁當然係 Deadshot 啦。其實佢都係男主角嚟噶啦，就算喺漫畫書裏邊咧，佢都係 Suicide Squad 裏邊嘅行動隊長咁所以其實大家係對佢有幾大嘅信任嘅。咁甚至喺漫畫書裏邊，佢遇到事嘅時候，佢嘅同伴咧係會背棄個組織嚟去救佢嘅。咁而喺嗰個電影裏邊咧，我哋有啲位見到，咦，佢同Harley Quinn 係唔係有少少曖昧咧？嗱，我相信有啲觀眾會有呢個睇法嘅。我想講喺漫畫書裏邊，佢哋唔單止係曖昧，甚至Harley Quinn 係已經出咗軌噶啦。無論係動畫定係漫畫咧，都有呢段劇情嘅。咁所以咧，小丑哥咧係名副其實嘅。嗱，你揞住都冇用噶啦，你個頭髮係綠色嘅。好，跟住仲有一個角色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 Katana。刀靈咁Katana 呢個角色咧，我覺得佢係發揮得唔夠多嘅。雖然佢好型，但係咧佢把刀同佢個關係咧，似乎就未 show 晒出嚟啦。因為咧佢把刀咧，其實咧就係收埋咗佢老公嗰個靈魂嘅。咁佢有一段戲都少少感人，但係都唔係發揮得好好。咁而呢個咧就我諗我之後再做多一個漫畫嘅介紹同大家再講。咁有一個角色咧就係Killer Croc。咁喺套戲裏邊，佢都係嗰啲大力士角色啦。佢講嘅嘢就唔係好多啦，但係每一句說話都係一個冷笑話嚟嘅。咁呢個係好得意啦。咁喺漫畫書裏邊，其實咧佢嗰個功能係更大嘅。點解咧？因為佢係多次打贏 Batman 嘅。咁同埋咧，佢唔係大家想象中咁樣淨係靠力量去打，佢都係一個策略型嘅奸角嚟。其實喺漫畫書咧，呢一個角色咧，其實就應該係 King Shark 嚟嘅。咁只不過咧係利用咗一個更加紅嘅 Killer Croc 嚟到
代替咗 King Shark 嘅啫。咁喺電影裏邊咧，我原先我就會預計佢會多一啲嘅詭計啊、謀略啊咁樣嘅。咁但係咧，電影裏邊呢度就冇啦。咁啊，純粹都係做翻佢一個比較歷史型嘅角色啦。咁有一個角色咧叫 Diablo 啦，Diablo 就係一個用火嘅超能人。咁喺電影裏邊咧，就有一樣嘢佢就表達得唔夠多嘅，咁就係佢每一次用咗佢嘅超能力咧，佢嗰啲紋身就會少咁一啲。咁即係話佢啲紋身用晒嘅話咧，就即係話佢嘅超能力就會冇晒啦咁。咁但係咧，電影冇表達呢一點，但係咧就反而表達咗另外一件事，就係佢自己本身嘅背景啊。咁原來咧，佢因為佢自己嘅超能力咧，令到佢自己嘅家庭咧係完全冇晒嘅。而家嚟到呢一個自殺小隊，佢覺得自殺小隊係佢嘅另外一個家，所以咧佢喺呢個小隊裏邊咧係慢慢培養咗一個家嘅感情。咁而喺套戲裏邊呢個感覺係出得幾好嘅嚇。中場咧，大家打到咁上下，突然之間揾到間酒吧。不如去酒吧度飲杯嘢，大家交流下感情先再打。呢段戲做得非常之正。咁跟住咧就係回力刀隊長啦。咁我諗對好多就咁睇戲嘅人咧，就諗啦，喂，佢又唔係好好打，靠把回力刀唔係好勁啫。咁另外咧就因為回力刀隊長咧，閃電俠就出咗一個鏡頭，好老實講。佢嗰個鏡頭就唔係好重要嘅，我想講，即係夾硬俾個鏡頭佢，好似反而仲累咗事咁啊！即係呢件事大家當冇都得噶啦。咁而但係咧，我想講咧，喺漫畫書裏邊佢嘅角色係緊要啲嘅。點解咧？佢成日都想同阿 Deadshot 爭嗰個領袖嘅地位啦，同埋把口好衰，好乞人憎。電影都做到呢件事嘅，但係咧喺漫畫書裏邊，其實佢再乞人憎啲，嗰件事嘅娛樂性係豐富啲嘅。咁好多時大家睇片頭都見到阿 Enchantress 出咗場啦，咁啊唔劇透啦，佢喺套戲裏邊嗰個位置都非常重要。咁而喺漫畫書裏邊咧，佢就成日都好似配角咁，耐唔中出下場，但係佢出真場都好大件事嘅嚇，佢個超能力係冇辦法控制嘅，咁所以呢件事大家係可以好好咁期待嘅。咁而再跟住仲有咧，就係喺套戲裏邊有一個軍人係帶領大家去做自殺小隊嘅任務嘅，咁呢個叫做 Rick Flag。咁而喺漫畫書裏邊咧，其實嚟緊佢會出場噶啦。咁佢嗰個角色咧，其實就冇喺電影裏邊咁正面嘅。其實呢個角色咧，都係一個監犯嚟。點樣犯罪入監，而佢之後出嚟會點樣去帶領呢個隊伍咧？咁呢個咧就我都睇到等緊漫畫書裏邊嘅發展嘅。咁而喺套電影裏邊咧，仲有一個角色就叫做 Slipknot 嚇，佢有啲咩表現咧？都冇乜表現噶啦，呢個由佢啦嚇，過一過眼嘅啫。同時咧都介紹下啦。另外咧，呢個 Suicide Squad 咧係有動畫版嘅，動畫版裏邊咧嗰個故仔都幾完整下，我覺得大家都值得去睇翻嘅。咁另外再嚟咧就係其實喺成個 Suicide Squad 嘅行動裏邊咧，其實係一個幕後黑手嘅。套電影一出嚟已經出咗場噶啦，就係 Amanda Waller。咁啊，一個肥嘅黑女人啦，有啲殘忍，有啲乞人憎，有啲陰險嘅。夾硬咧就喺所有嘅超能力罪犯嘅後頸度裝咗炸彈，等大家一定要聽佢講，如果唔係咧佢就炸死大家咁樣。咁啊一件事啦，就係佢喺漫畫書裏邊嘅形象都百變嘅，時收時肥，有陣時係靚女嚟添。咁呢個就好難講啦。好啦，仲有一點，嗱呢個劇透嘅，如果大家未睇套戲又唔想睇劇透嘢嘅話咧，呢個時候就好停啦。點解咧？因為咧呢套戲咧係有彩蛋嘅。大家睇完戲嘅時候記住你要留低睇埋個彩蛋。咁啊彩蛋度嘅時候咧，Batman 就會再出場嘅。Bruce Wayne 啦，佢就同呢個 Amanda Waller 就講數。咁 Amanda Waller 就暗示知道 Bruce Wayne 夜晚係 Batman 啦，當然就暗示嘅啫。咁但係 Batman 咧就問Amanda Waller 咧就攞咗啲 file 走。咁 file 裏邊咧就有其中有兩個資料咧，一個咧就係就係 Flash 嘅，另一個咧就係 Aquaman 嘅。咁如果大家知道背景咧，就知道Batman 喺呢段時間咧就喺度組隊啊，就組緊呢個 Justice League 嘅人馬。咁所以咧，佢可能咧就係想攞一啲超能力或者嘅資料翻去嘅。咁即係話佢呢個時候正義聯盟係未組成嘅。咁但係咧，佢臨走嘅時候咧，佢就同 Amanda Waller 講，就叫佢小心啲，唔好太過分。如果唔係，佢同佢嘅朋友咧就將會係過嚟對付佢嘅。嗱，老實講，呢個時候佢係未組成佢嗰班朋友嘅。點解咧？因為阿 Flash 同埋 Aquaman 嘅資料咧，佢就啱啱攞到手啫嘛。佢邊度嚟一班朋友咧？佢應該仲係單打獨鬥，或者偶爾可以邀請阿神奇女俠出場嘅啫。
而係未有一班朋友喺度嘅。咁所以呢個位我覺得喺個電影度係處理得唔好嘅。嗱，不過咧咁樣講，呢套戲咧雖然係有一啲嘅瑕疵嘅，但係咧成套戲整體俾人嘅感覺咧係非常之滿意嘅。咁尤其是咧佢咁多個人物，每一個人物嘅背景佢都交代得非常之清楚。咁而喺交代嘅過程裏邊咧，又推進到劇情喎，所以呢件事我覺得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